擊3隻貓嘅戰鬥。呢隻貓乸，我哋玩到忘晒形。哇！咁惡嘅你！哇！呢隻黑貓完全睇唔到佢嘅樣。黑虎立特，黑虎核突核突。呢隻貓係咁搞我電話，影緊你哋個仔啊！咦？嗱，呢邊有嘢睇下。知春貓企圖侵襲貓乸，陣間佢俾人打㗎。呢隻知春貓公，白色嗰隻，嗱嚟啦，又俾人打啦，好快俾人打啦佢，俾人打啦，好快俾人打啦佢。走開啊！走開啊！走開！唔好搞住我啦你哋！我影緊啲驚險嘢啊！大家俾耐性啊！俾耐性，陣間又嚟啦！係啊，你唔好搞住我啊！嚟啊！呢隻貓公咧，俾人打得好兇啊！嗱嚟啦！嚟啦！嚟啦！就嚟俾人搲到韭菜啦佢！好驚其實佢，所以佢唔肯行前，佢想侵犯前面隻貓乸。之後咧，貓乸咧就係負隅頑抗啦。嗱，等威上啦佢，俾啲耐性啊！係啦，就嚟俾人打啦佢就嚟俾人打啦。係咪好緊張？好難得啊！啲貓公喺度行，一係識摸，一係行失俾人打。唔敢上前啊！唔敢上前啊！太驚啦因為。貓乸仲未見貓公喺後面啊！好悶啊！提下各位觀眾係冇定鏡嘅呢度。貓公記圖1擊即中啊！當然冇可能啦，一期又俾你上咩？唔好玩啦！好亂啊！貓公好亂啊！今日咁猶豫啊！睇下佢無奈樣先，識喎，嚟啊喂，影下你個樣先，一面無奈憤怒啊！識喎嚟，從我偷襲，嚟感覺點啊？覺得嚇？上唔到嘅感覺點啊？唔理你，繼續睇貓啊！貓仔戰鬥。
好玩啊！好痕啊，好痕啊！係啲虱定係啲咩蚊嚟啊？喂，傻咗啊你！貓仔好睇啲啊，唔會悶啊！你貓女、貓乸同佢仔玩緊，佢仔喺度啊！趁佢嚟影下佢先，黑咕粒突點樣樣？呢樣就比較活躍，黑仔唔知喺邊。揾下黑貓先，黑貓黑貓，黑貓喺邊啊？黑貓喺邊啊？黑貓黑貓，唔知黑貓喺邊？做咩你喺度？嚇？點啊你？強姦不遂，無奈啊！呢隻好孤僻啊！都冇人理佢嘅，喂，一隻玩嘅。